到 Hestia 奇幻世界。我哋今日喺邊度咧？我哋今日就喺紅磡咧。咁我哋咧今日就嚟食呢一個嘅小食掃街。咁想知我哋食啲咩咧？就 Let's go！ 好，咁我哋第一站咧就嚟到呢度食淨雲吞啊！聽講喺度啲雲吞咧係又大粒啦，同埋好抵食。我哋陣間試下先。哇！咁我哋呢個雲吞已經上咗嚟啦，有4粒啊，係35蚊一碗，都幾抵。哇！你睇下咧，好大粒啊，嘛，勁大粒咯，正。個雲吞裏邊咧好多蝦，唔係好新鮮啊，正呢個。第一啖已經食到咁好食嘅嘢，佢裏邊咧係冇乜粉。全部都係蝦嚟，同埋佢啲蝦咧都好新鮮好彈牙，正喎。試下加啲醋落去先，加啲醋落去酸酸地，通常都好食啲。有啲醋，你睇到唔緊要。唔加辣椒醬我食唔到辣。蝦落去仲好食啊！我覺得有啲似蝦餃，好正，好多蝦，好滿足。Okay, let's go. 哇！咁我哋已經咧攞咗呢個紅磡雞蛋仔啦，正，好香。係咁，但係嗰佢唔夠太熱咯，如果熱啲會好啲。本身諗住買埋個出名嘅芒果 pancake， 但老闆咧就話芒果今日唔夠甜，我哋下次先買。呢間嘢咧，我每次嚟紅磡咧都一定會食，同埋呢間嘢非常之出名咯。我覺得佢雞蛋仔都幾有蛋香味，但係我覺得佢真係唔夠熱咯，咁有少少失望。但係佢好抵，16蚊，所以就冇得點樣挑剔。哇！咁我哋咧就嚟食到呢一間，佢係嘅，但係嗌咗個花甲粉，因為有個 fans 同我講話咧，佢話呢間咧雖然佢係賣涼粉，但係花甲粉係好食啲嘅。咁我哋就嚟試下呢個泰式 BB 辣花甲粉，我係唔係好食得辣嘅，咁睇下會唔會覺得辣到頂唔順？好香啊！因為佢個蜆咧好香啊，同埋我中意佢冇沙。有啲蜆咧佢係有啲沙到唔好食。試下麵先，有啲辣手。金菇都好入味。試下麵先。我中意佢個粉咧係索晒啲湯汁，因為湯汁裏邊咧有啲青檸，有海鮮，有啲蜆咯。裏邊都有4至5隻蜆嘅，咁所以就合理啦。呢個價錢嚟講就合理，或者有啲金菇啊咁樣樣，我覺得都合理嘅，都可以試下，值得食。但係有冇話價嗰個有冇話個味道非常之驚豔咧？又可以。試下腸粉先，我有芝麻啦，有甜醬，有花生醬嘅。我好中意食蒸腸粉。呢度都有炒蛋腸粉，但係我覺得蒸腸粉好食啲。我中意咧有唔同嘅醬撈埋。呢啲腸粉好夠熱，腸粉一定要夠熱，同埋佢有唔同醬。我中意食呢個。而家試下個脆肉瓜先。好食啊！脆肉瓜佢即炸起，跟住咧佢出邊咧係脆，但裏邊咧係仲係好有菜汁、肉汁、菜肉汁，正啊！中意食呢個豬頸肉，好食啊！
呀，好呀。燒得好焦香，同埋佢裏邊咧仲係好有肉質，正。當然係豬頸肉，每次必嗌。試下呢個蜜汁叉燒，有一條夠多汁。燒雞中翼，另外嗌咗個雞全翼，但係我覺得雞中翼會好食啲。哇！啲蜜糖嘅超滑正，佢裏邊咧啲肉仲係好嫩滑。燒雞肉喎，呢個係燒雞肉。仲有啲豆好食，佢上面好多醃料，有啲胡椒，有啲鹽，雞都燒得幾滑，唔會話好柴。係烤耐咗，所以有少少凍。啱啱食咗好多肉，而家食下菜先。燒韭菜，呢一串咧係有勁多韭菜。食下菠蘿先，好香啊！好多汁啊，正。啲菠蘿好甜，多汁。送過嚟嗰陣時都已經覺得好香。雞髀菇，好有正啊，好多汁。食咗嗰嚿，我嘅 top one 係豬頸肉，第二咧雞髀菇，第三咧就係燒菠蘿。原來咧佢一串嘅意思咧係有2串咯，真係呆咗，10幾蚊，勁大串，係成條粟米，成條粟米上。哇！佢呢個佢啲簽牙太大條。佢有啲爆谷嘅感覺。我中意。哇！我哋啱啱咧食咗好多嘢，2個人都係214蚊，好抵啊！真係好飽啊！啱啱覺得食咗好多菜啦，好多肉，好多串燒都好飽咯，真係食咗好耐。同埋最緊要係唔使等位，平時咧係要等好多位。咁我哋而家就食甜品啦，Let's go！而家嚟食呢間糖水，雖然咁都係梗係食個甜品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個咧我哋就嗌咗呢個係咩嚟㗎？大滿貫燒仙草。咁有啲咩特別咧？特別就係佢個底咧係奶茶底，佢裏邊咧好多料喎，見到有紅豆啦，跟住咧有呢個3色芋圓，仲有珍珠，又有寒天，乍眼睇到好多料，應該幾好食。我見網上好甜。原來佢會有鮮菜底，好多料啊！佢成碗啦，係全部都係料咯。即係唔似有一間連鎖咧，佢係好多湯，好多紅豆湯，但係好少料啊嘛。佢呢個咧即係全部咧係全部都係料咯，真材實料。咁樣先食得開心啊嘛！哇！睇下勁多料，試下呢一羹咧，佢係有啲仙草啦，有紅豆，又有珍珠，又有寒天。好滿足啊！一定要係成啖咧，佢有勁多料，再加少少奶茶底先好食。佢奶茶底都幾少見，通常咧係紅豆沙底，或者有啲糖水底噶嘛。但佢呢個咧係珍珠奶茶嗰隻奶茶底咧，我係為咗佢呢樣嘢先嚟咯，因為我好中意飲珍珠奶茶。佢呢個就有少少珍珠奶茶嘅既視感。呢個咧就係川貝蜜
東先描述世凡士界。尼，好似好補。好甜啊！冬天食啲啱晒。佢呢個咧，佢又唔會太甜，即係唔似落太多冰糖。時候雪梨，佢雪梨就有3、4嚿啦，就 OK 還可以。跟住佢裏邊咧都有啲龍眼，有啲龍眼啊，個份量即係個料就 OK 啦。咁但係如果兩個比較揀，我會揀芋圓嗰個多啲，始終芋圓嗰個係識嚟。哇！咁我哋咧已經食完啦，食完咗勁多嘢。我哋係由6點幾食到而家10點幾，食咗幾個鐘頭啦，喺紅磡黃埔嗰度掃街。咁我哋咧今次呢個旅程咧，即係食咗勁多嘢，都係用咗呢個382蚊，即係400蚊之內就搞得掂。係啦，又食咗呢個嘅雞蛋仔啦，又食咗美味佳串燒啦，又食咗花甲粉，仲食咗有個咩啊？仲食咗雲吞，跟住仲食咗甜品，食咗勁多嘢，都係2個人400蚊有就。食咗咁多樣嘢啦，我最推介咧應該係呢個美味佳嘅串燒啦，係啦，特別推介就係雞髀菇啦，仲有菠蘿，仲有呢個嘅豬頸肉，最中意食呢幾樣。美味佳都好出名，仲有另外比較推薦印象深刻咧，就係個雲吞啊，佢真係好足料啊！紅磡同黃埔係不嬲都出名多嘢食嘅。咁我哋如果有機會嘅話，就下次再嚟呢度掃街啦，非常之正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食得好飽，超飽嚟㗎，拜拜。